好嘅，縮手係啦。見唔見到？坐低得唔得？OK， 俾嘢食啦，慢慢嚟啊。係啦，你跌咗落，佢都係緊張唔食嘢啊。嗱，見到咧，惡犬佢緊張，連主人俾嘢佢，嗱，好似嗰個隻有個執翻佢，你食唔食？嗱，你睇佢幾緊張。嗱，主人揸住口罩，懟埋去，唔好企位嘅。我想睇佢，等學生睇佢反應啫，揸住，唔好戴。好嘅，縮手係啦，見唔見到？OK， 得，俾啦，我俾人行。個意思就話連主人都蝦噶啦，呢啲狗幾多歲話？3歲啦。之前都冇咁嘅喎，之前好似最初嚟嗰時，係啊，進化咗啦。啲係點樣會？佢匿住村屋㗎嘛？有地方㗎佢。有得跑嘅。有㗎，佢日日都出街㗎。佢游水好，最中意坐呢個。但係佢蝦你哋喎，經常。佢唔中意摸俾我手㗎，嗰個腳㗎。佢唔中意就會吠咯。咁而家邊個同佢沖涼啊？工人就掂咯。工人就唔咬過工人未啊？唔咬佢嘅。工人餵佢食飯㗎嘛？係啊。就係。我哋通常講嘅啫，嗱，好似呢啲狗咧，我哋叫有攻擊症㗎啦。咁我哋訓呢啲狗咧好小心嘅，因為就最初嘅時候先我都行埋去嘅啫，咁啊越行越埋嘅啫。如果佢冇反應，你唔使扯得咁緊啊，因為我都想佢聞下。唔係，當然冇走出啊，冇走出咁嗱，我又行埋啲，等佢聞，見唔見啊？等佢聞。我哋唔好任何動作，我照同你傾偈，譬如當個主人咁照我傾偈。OK，等照傾偈嗱，我喐開啲，佢聞埋我喐開啲，即係我哋要保護自己㗎嘛，大家專業訓練要保護自己啦。呢啲記住。咁佢一路佢冇咩意思，佢聞完咧佢就走開啦，自己走開啦。咁我又行埋啲。專業訓練咧，我見到啲狗咧就咁啦。